屋企剩得几个白萝卜，今日又要教大家做一个萝卜焖饭。首先我哋将萝卜去皮，然后切成丁。如果屋企冇白萝卜，我哋就可以将佢换成红萝卜，又或者系薯仔。然后我将屋企剩低嘅两条广式腊肠亦都加咗入去，大家亦都可以用五花肉，又或者系腊肉或者排骨代替都冇问题嘅。然后我哋将蒜片同埋腊肠落锅，因为腊肠比较肥，所以今次我直接用腊肠出嘅油脂嚟将蒜片爆香。如果你哋用嘅系比较瘦嘅腊肠，就可以自己适量加少少油。蒜片炒出香味之后，就可以倒入萝卜丁，将佢翻炒几下，再加入豆瓣酱、老抽、生抽同埋糖，再将所有食材翻炒均匀上色。萝卜咧，我哋就唔使将佢完全煮熟，然后我哋就可以关火啦。再将佢哋全部倒入洗好嘅米上面，再倒入清水，量大概就系平时煮饭嘅水量就 OK 啦。然后直接将佢放落电饭煲，揿煮饭模式。煮好嘅饭上面再加入少少嘅芝麻油同埋葱花，捞匀就可以食啦。